大家好，我係機械貓。今集嚟到屯門嘅龍門居，我哋去掃街，跟我嚟啦。由街頭食到落街尾，加埋都有10幾20檔特色小食，充滿香港嘅情懷。呢間健記美食呢，喺我讀書時期呢都成日嚟幫襯。佢度嘅豆腐花啊、豆漿啊、芝麻糊啊，我都係成日叫嚟食嘅。香港街頭小食風味啊！呢啲就係正宗嘅街頭風味啦。係咪陳皮魚蛋嚟嘅？呢係啦，呢啲就係陳皮魚蛋啊。就係呢陣味啊！就係呢個陳皮魚蛋味啊！而家真係買少見少啊！唔使介紹啦，煎餅果子啦，是第一樣餸都好好食。我呢度真係夠2個人食喎。係啊，夠2個人食。哇，好大份喎，真係。連電視台都拍過㗎。係啦，咁呢幾款茶咧都係最出名嘅。呢個士丹利芝士奶茶，買滿60蚊可以免費扭蛋一次。喺睇片之前，麻煩大家免費訂閱我係機械貓。去龍門居搭輕鐵去到1區嘅龍門站落車。喺輕鐵站呢，可以由地面啦過馬路就可以去到龍門居小食啊！食飽飯得閒散下步，呢度就係屯門好出名嘅臭河。再行前啲呢，就係我哋今集要介紹嘅龍門居啊！裡面有好多小食啊！而家就帶大家去啦。咁嚟到呢度啦，就係龍門居啦。如果搭輕鐵過嚟呢，就喺對面嗰度行過嚟嘅。而轉過嚟呢邊就係喺屯門數一數二好出名嘅宵夜食街啊！咁而呢檔呢，本身就係一啲小食，而家變咗3餸飯嗰啲，同埋一啲蒸包系列。係啦，咁呢度就正式係嚟到龍門居嘅小食街啦。一嚟第一檔啦，依間就叫做龍門鐵板王啊。咁係食啲鐵板燒啦，有炒飯啊、泰式生菜包啊、啲雞翼尖啊，都有唔少嘢食啊。煎釀三寶12蚊4件，20蚊8件啊！佢哋嘅煎釀三寶啊，都係好多選擇㗎。乜嘢？隔離嗰間呢，就叫做龍門居小食店。咁依間有啲生腸啊，仲有咖喱魚蛋啊，亦都有碗仔翅啊、魚肉生菜嗰啲啊。呢檔喺度做咗25年啦。要生腸同埋魷魚酥啊！我嗰個都係。食宵夜點少得必食嘅生腸同埋魷魚，仲要勁多醬啊！咁我唔客氣啦。哇！啲醬汁係靈魂啊！佢有辣醬啦、甜醬啦，加埋佢啲咖喱汁，真係一絕啊！咁平時咧工作啦，好多時都要捱夜啊，或者食好多宵夜啊、熱氣嘢啊、辣嘢啊咁樣啦。咁口腔咧不時都會生飛滋啊，各樣嘢啦。所以我就會選用呢個口咽腔。有別於一般嘅喉糖，口咽腔可以解決咽喉根源問題。創新嘅益生菌檸檬味口含片，針對反覆性嘅口腔及咽喉問題，包括飛滋、咀爛、牙周困擾、咽喉腫脹、喉嚨異物感或長期有咽喉炎等等嘅問題。Collagen 係香港保健品牌，啱啱榮獲2025年香港名牌。品牌以科學、美麗、健康為本，用專利成分及科研及成果打造優質嘅健康保健品。口咽腔採用3大專利口腔益生菌，有效抑制惡菌形成，平衡口咽菌叢。臨床證實，連續4週服用可以改善牙齦出血、嘴角乾裂，有效根源改善反覆口腔困擾。口咽腔一盒裡面有30片，每日1片，含喺口中自然溶化。我食咗1個月，口氣清新咗，飛滋同埋咽喉痛都少咗啊！成分天然，成人、孕婦3歲以上都食得，特別適合長期煙酒、應酬、用聲過度、口乾咳嗽同埋咽喉食藥發炎嘅人士。
而家萬寧買2件有9折優惠，仲可以用埋萬寧門市減20蚊現金券，詳情喺內文可以查閱。咁一路落嚟咧都有好多鋪頭啦。咁依間叫味園啦。咁依家係一啲炒粉麵啊、飯類啊，仲有腸粉啊。咁睇到啦，有燒賣啊、魚蛋嗰啲。咁啲腸粉都係即刻蒸、即刻做嘅，食豬腸粉啊。咁價錢都好實惠啊，4條就係10蚊嘅啫。食豬腸粉、豉油、花生醬同埋芝麻係一定要有嘅啦。亦都有茶飲店，咁依間叫泡沫茶。咁去睇佢嘅餐牌啦，咁有珍珠奶茶啊、咖啡啊，一啲特色嘅甜品啦、糖水。價錢都係20零30蚊。行過少少有一間功夫茶啦。咁佢哋嘅伯爵珍珠奶茶係最出名嘅。隔離呢間桂林米線咧，當佢一開張嗰時咧，佢就好大陣味嘅。咁有佢哋嘅螺絲粉味道啦，都係好特色啊！有水餃桂林米粉啦，有好多唔同嘅配料嘅。咁可以即場食啦，或者係打包嘅。呢間都好耐歷史嘅食之樂，咁多啲炒粉麵啦，平時我哋茶餐廳食到嘅嘢。咁價錢都係40-50蚊啦。同樣都係有腸粉啦，一啲咖喱魚蛋啊、蘿蔔豬皮啊。另外都有糖水嘅呢鋪。初茶手作嘅初茶。咁呢度就係佢嘅價錢牌啦。一間涼茶鋪。呢間健記美食咧，喺我讀書時期咧都成日嚟幫襯。係啦，咁呢度食車仔麵嘅。咁呢度嘅咖喱係最出名嘅啦。係啦，每次嚟都要整翻串嘅，有辣有唔辣嘅咖喱魚蛋。呢兩檔咧成日都排晒隊嘅。咁右邊嗰間咧就係新開嘅，買一啲手打嘅漢堡啊。咁有辣雞堡啊、人氣啊、芝士漢堡。咁喺外面咧都睇到佢哋係即叫即做嘅一個漢堡。而每次行過嚟，主要嘅目的咧就係食呢間糖水啦，叫麻甩佬。佢亦都有狗仔粉喎。佢度嘅豆腐花啊、豆漿啊、芝麻糊啊，我都係成日叫嚟食嘅。係啦，咁價錢都好經濟實惠啊。另外都有啲小食啊，係要一個招牌狗仔粉標準嘅。一個招牌狗仔粉。係，同埋一個1號嘅芝麻糊。你哋呢度開到幾點嘅？開10點，收凌晨4點。我10點至凌晨4點嘅，真係宵夜咧就啱晒啦。呢份就係招牌狗仔粉，咁咧亦都叫咗佢加辣啦。咁上面睇到呢啲係豬油渣嚟嘅。係啦，咁呢份係標準啦。咁佢啲粉都好粗啊，等我而家試下先。個湯都好濃味啊。佢啲粉咧亦都好腍喎。佢嘅精華咧就係佢嘅豬油渣。哇！索埋啲湯啊，脆卜卜，啱啱好啊，好嘢味啊！呢個招牌狗仔粉。食芝麻糊咧，無論係冬天定夏天好啦，一定要叫熱嘅嚟食啊！呢個芝麻糊咧係我每次嚟到都會叫嘅，因為佢真係夠晒真材實料啊！佢睇得出咧唔係用粉開出嚟啊，因為真正嘅芝麻糊咧，真係磨出嚟嗰啲咧就會帶有顆粒狀嘅，係啦，而且佢嘅濃度咧都係好高啊！再落嚟咧，依家係台式飲品啦、小食專門店。睇得出咧，呢度嘅鹽酥雞都係好受歡迎啊！咁呢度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美食啊，有手抓餅啊，韓國風味一啲炸雞啊，章魚小丸子啊，好拍檔。
咁依間咧嘅小食都好豐富嘅，佢哋有酸包王啊，一啲撈麵啊，有手撕雞一撈麵，係一啲涼拌啦，微笑雞蛋仔啊。咁佢哋呢度嘅雞蛋仔咧有原味啊，有提子味、肉鬆味、紫菜味，亦都有燒賣啊，有香菇豬肉燒賣添，有加煎餅。唔使介紹啦，煎餅果子啦，是但一樣餸都好好食，是但一樣都好食，是但一樣都好食。係呢個煎餅果子同埋飲品。飲品有咩推介啊？全部都好飲，最好味咧？最好味抹茶 latte 抹茶 latte。 and other level shit， 哇！全部嘢都好多。係啊，咁可以整翻杯嚟試下呢係，個。你見我都嗌咗啦。係啊，你都嗌咗杯，呢杯係咩嘅？抹茶 latte 咯。就係抹茶 latte 啦。咁見你介紹得咁好，整份煎餅嚟試下啦。我推薦先辣醬，辣醬係。跟住加肉鬆，一定要加肉鬆。肉鬆係啦，咁而家一叫咗即場去整個煎餅。呢個就係秘製辣醬啦。係啦，大家嚟到一定要試下。係呢個好香嘅，自己我哋自己整嘅。係啊，已經聞到好香嘅，有啲豆瓣醬嘅味道啊。咁都係秘製嘅。秘製嘅。係啊。哇，都好足料喎，好多肉鬆喎。哇！呢度真係夠2個人食喎。係啊，夠2個人食。哇，好大份喎，真係，成隻手掌咁大。係啊，切開。就1開2咯。係，唔該晒，係。多謝晒。係啦，認住呢間咧就叫做有加煎餅啊，連電視台都拍過㗎。咁材料可以自己選擇。咁頭先街坊推介啦，咁呢度裡面就係真材實料。而家試下先，個辣醬真係好出啊！但係佢又唔係好辣喎，層次好豐富啦。因為裡面嘅材料真係好足啊，有脆脆啦，亦都有啲辣醬啊，一啲肉啊，同埋佢嘅蛋卷咧做得好薄咧，又好香啊！呢個真係推薦俾大家，同埋佢嘅份量真係好足夠啊！一份咧2個人都夠食啊！另外隔離呢間士丹尼咧，佢嘅奶茶都係好出色啊！佢嘅茶底都好香啊！咁呢度就係佢哋嘅口味啦，有香港情懷嘅茶酒啊、啡酒啊，呢啲茶餐廳風味都飲得到啊！有啲梳打啊，亦都有甜品啊，一啲台灣嘅芋圓啊、紫薯仙草啊。呢個特色咧就係佢哋嘅紐西蘭芝士奶蓋啊。係啦，咁呢幾款茶咧都係最出名嘅。呢個士丹利芝士奶茶，係。多謝晒。係啦，哥哥叫咗杯菠蘿冰啊，懷舊菠蘿冰。咁我當然要叫佢嘅招牌啦，芝士奶茶。咁上面啦一層好厚嘅奶芝士啦。咁飲之前啦，試下唔攪勻佢飲下佢。係啊，台式奶茶嘅味道啦。哇，加埋好飲好多啊！因為芝士咧好濃嘅芝士味啊，佢加埋啲奶茶好滑。呢個風味好真係唔錯啊！呢個都好好飲啊，有菠蘿味。係喎，真係有菠蘿係果肉喺裡面嘅。咁買滿60蚊咧，就有得扭一個波喎。咁你嚟啦，哥哥。扭啊！睇下咩禮物啊！免費扭蛋啊！哇！招財貓喎！哇，好多錢啊！香港街頭小食風味。咁呢度咧，一睇落就好懷舊啦。有一個紅燈罩啦，同埋睇落咧，佢哋嘅咖喱魚蛋有辣有唔辣，仲要有好多選擇啦。有魷魚、墨魚啊、牛柏葉，呢個咖喱汁一定要試嘅。咁另外呢間蠔餅咧都係好出色嘅，有大中細份。係咪陳皮魚蛋嚟嘅？係啦，呢啲就係陳皮魚蛋啊。係啊，最中意食呢個，幾錢啊？10蚊。係啦，咁趁熱啦，即刻食啦，唔客氣啦。就係呢陣味啊！就係呢個陳皮魚蛋味啊！而家真係買少見少啊！加埋呢度咧，佢嘅咖喱汁啊做到好出色啊！
佢嘅辣咧喺香港嘅咖喱魚啦，係帶好比較甜嘅。呢陣味道咧就係香港嘅風味啦。咁大家嚟到龍門居不妨試下依間啦，香港街頭小食風味啊，就喺街尾嘅啫。好啦，咁今集屯門龍門居嘅小食亦都介紹到呢度。如果喜歡我嘅片，記得訂閱我同埋讚好。我係機械貓，咁我繼續買嘢食啦。